我個後腦依家留低咗永久嘅一世嘅傷害啊，麻木、背痛，已經斷咗一啲嘅經絡，就醫唔到嘅，所以呢個傷害，呢個傷痛會伴隨我一輩子咁咯，所以我要每時每刻個頭都好唔舒服，好唔舒服，係斷咗三叉神經線啦，係啊，可能係啊，所以造成後腦多麻痹，嗰個刀傷口又痛，要伴一生啊！醫生都講啊，要呢個傷痛會陪伴我一輩子㗎，所以係傷咗嗰啲筋腱啊、神經啊，好痛啊，好痛楚咯。人三叉神經線傷咗，係啊，所以成個後腦、成個頭都麻痹㗎，麻木啊，斷咗啊，唔係傷，係直情係斷咗。畜生不如嘅人，係啊，網上有啲好犀利嗰啲家庭教育老師都講啊，如果一個男人佢個腳啊冇毛嘅，即係腳嗰啲腿啊冇毛嘅，成身都冇毛嘅話，嗰啲男人唔可以接觸㗎，唔可以要㗎，話好毒㗎呢種男人，所以佢就係呢啲人啊。如果我早1年前睇，如果我早2年睇到嗰啲視頻，啲老師係咁樣發表講咧，我唔會同佢咯，敬而遠之咯，見到啲人都驚咯。佢嘅腳真係一條毛都冇㗎，所以我當時都覺得喺個心都諗咗一諗，我都定咗一定。點解佢身為一個男人，一條汗毛都冇嘅？我都係覺得有啲奇怪。原來佢係咁兇殘嘅人，原來冇毛嘅人真係唔掂得㗎，唔要得㗎。所以網上嗰個老師係講得啱嘅，腿冇汗毛嘅人真係唔接觸得㗎，唔要得㗎。掂親近親呢啲人都係死㗎，都係冇好結果㗎。我真係遲早睇嗰條視頻啊，遲早睇到嗰位黃老師嘅視頻啊，揀冇腿毛嗰啲人做老公，真係下場真係好慘㗎，佢嘅懷到真係會好慘㗎，真係㗎。想不到阿伯冇錢，連腳毛都冇，太窮了。係啊，如果佢有腳毛又唔會咁兇殘啦，應該又唔會係嘛，又唔會想要自我於死地啦。記得看看他有冇看了，咩意思啊？記得看看他有冇看了，咩意思？冇毛的人冇錢又無能的，係啊，係啊，要看看有冇毛啊，係啊，真係㗎，真係要睇真啲啊！有腳毛嘅人係會有人性啲嘅，男人有毛有腳毛先好啊，真係㗎。記得看看他有冇腳毛係咪啊？係啦，真係㗎，冇腳毛嘅男人你真係唔可以跟㗎。原來冇腿毛嘅人係咁毒嘅。
你哋有啲真係好搞笑啊！陳冠有冇毛？我點知喎？人哋係俾個面你睇啫，人哋唔會揭開嗰條腿俾你睇噶嘛，係咪啊？何太係咪好多腳毛？係啊係啊，我似我阿爸遺傳嘅係好多腳毛啊！黃老師話有找你嗎？你講邊個黃老師啊？寫個信俾我嗰個啊？都冇啊，冇啊！嗰啲都係假朋友咯，即係見我出咗事之後，佢都冇音訊啦。總之就係咁。如果真心嘅朋友係會一直陪伴你嘅，你嘅人生路係會一直有佢嘅，即係佢都係不辭而別咁，即係假朋友啦，唔係真心㗎，係咪啊？不過佢當時可能佢都係講嗰啲話題都係呃咗我，又話佢阿媽，佢講得好凄慘㗎，又話佢阿媽死嗰日都係3月11號，都係我結婚嘅紀念日，話佢阿媽就係嗰日走咗死咗嘅，又話佢阿媽留1000萬保險金，話佢阿媽生前買到人壽保險嘛，係用呢啲嘢嚟即係同我個人講咯，呃我咯。嗰位老師係姓黃嘅，唔係周老師講嘅。不過佢兩位老師呢咁出名呢，佢哋都係成為咗結拜兄弟，好朋友。黃老師係教育細路仔嘅，開嗰啲課程，一代天驕叫一代天驕嘅課程，全部係培養細路仔嘅，教細路仔演講啊，教細路仔點樣孝順父母啊，點樣建立自信心啊，咁咯，點樣應對一啲突發嘅情況啊，咁樣咯，教育呢啲細路仔。我俾人呃得太多啦，真係冒充好人，寫3封信俾我都無動於衷啊！即係佢哋不停咁樣4、5封啊，我先至考慮咗一下，動搖咗咋，俾佢哋即係呃到啊！啲語言方面。又點樣關懷我啊？講到喺嗰啲信度係咪啊？又點樣欣賞我啊？又點樣講我講得，總之講得所有好動聽嘅。佢哋應該嗰啲都係呃人嘅，即係呃我做出決定，即係搞散我哋咯咁咯。搞散咗頭家咯咁咯，所以呢啲人有啲人真係好壞啊！真係，我以前仲話冇咩壞人嘅，有啲人嘅諗法只係隨住環境去，即係一啲唔同嘅諗法咁樣，我都認為冇咩壞人嘅。原來真係有壞人，好多壞人嘅，老師都係講嘅。即係做一個人善良，唔可以冇底線咁樣善良啊！善良有尺，忍讓有度。我梗係唔係貪佢啲錢啦，我係需要一個有經濟能力、有條件嚟幫助我嚟照顧一個家啊！明唔明啊？我點貪人嘅錢啊？貪得嚟嘅咩？哎唷，你哋講嘢真係為人有品，行事有德，咁樣做人先啱嘅。
三封信可能係真的，人哋可能有啲咩忙緊，咁快你又唔信人？何止三封信啊，直情係好多封啊，10頭幾封我先至動搖咗我嘅想法啊，係啊，咁我都盡咗力啦，我俾黑粉搞，俾黑粉害到雞毛鴨血啊！冇公司話咁揾我做嘢，俾黑粉搞到害到，台都搞冧我幾個，我揾唔到錢嘛，我使晒錢，佢又冇追唔返嗰筆錢，大家都冇錢，咁點啊？白白活餓死，等晒白骨咩？咁梗係佢又唔俾我去打工，咁咪唯有最好嘅結局咪離婚咯，叫佢冇去再追嗰450萬啦，留我離婚改嫁照顧佢啦，咪因為咁樣諗係為佢好咯，咁樣係即係為大家好咯。葉小姐2月14日有冇約人？冇啊。係喎，情人節就到啦喎。我都習慣咗自己過啦。其實我一早都習慣咗自己單身過日子嘅啦，我都單身咗5年啦。善良係毫無保留嘅喎，怎麼可以用把尺去量度？係啊，善良係可以毫無保留啊！你講得啱啊，但係俾人欺凌無盡咁樣欺凌，咁點啊？你唔會反抗啊？咁人有尊嚴噶嘛？號碼我要俾1萬利是你過年，點樣可以俾你？課金就得啦，可以課金㗎。尋晚我都收到喺美國嘅粉絲寶寶課金俾我，佢喺直播下面留言區嗰度可以課金㗎，完咗直播都仲可以課到金添。如果你真係有心，咪可以課金咯，課金支持我咯。如果經濟允許嘅情況下，因為觀睇我直播都好嘅，我直播都會有收入嘅。啲人認到我又喺講我，頭先又啲人經過又喺度講，咁樣都認到，我都戴晒帽戴晒口罩啦。點解咁易認嘅咩？我兩公婆嚟嘅，認到係咁講。頭先有2個靚女啊，經過認到，經過嗰啲人都投翻睇我喺個邊嗰度直播，對住部手機講嘢。可能嗰啲人覺得好奇心啊，個阿忙係咁忙啊。你輕易相信人啫，我都唔係輕易相信人㗎。佢哋無論係加拿大陳生或者黃老師都好啦，佢哋都係寄超過3封信以上，我先至即係會即係有少少上心咯。即係平時佢哋寄嗰啲1到3封信，我都真係諗都冇諗啊，係啊，諗都冇諗。直到佢哋係即係好堅持、好有恒心咁樣咯，不斷咁樣寫信俾我咯，即係5封以上啊，5封信以上啊，我先至真係俾佢哋動搖到啊，真係俾佢哋呃到。呢個拉黑你啦！你俾10萬利是我過年，仲要即係侮辱人嘅名字喎，要加個臭字喎，係有似你即刻拉黑你啊！你俾10萬，你俾1000萬我都拉
拉計咗你啊，拉黑你啦！你10萬大晒咩？我情願使10蚊啊，我都唔使你呢啲咁冇品德、咁冇道德嘅人嘅1分1毫啊！仲講俾10萬我利是過年啊！聽你講嗰個名字都係鬧人嘅，都唔慌，你都唔慌係好人啦。唔係好人我都唔會要人哋嗰啲錢嘅啦。冇錢寸步難行，明白嗎？啱啊啱啊，所以咪大家要賺多啲錢咯。嗱，呢個拉黑你啦，你躝屍趌路啊！阿伯嘅情信說什麼啊？佢嘅目的只有一個，想用嗰啲甜言蜜語呃返我，再殺我多一次啫。愛多一次，殺多一次。係啊，佢用嗰啲甜言蜜語啊，話點樣愛你啊，又想再次我返身邊，再次殺多我一次咯。所以係咯，佢啲信咪係咁樣嘅內容咯，甜言蜜語嘅內容啊。你看阿伯使豪使成那人，就唔應該跟佢。係啊係啊，其實我一直都叫佢冇跟住我啊，叫佢返佢屋企，返佢啲仔女度啊。我哋行嘅第一日、第二日，我都已經建議佢返去走噶啦，離開我噶啦，我哋唔可以一齊噶啦。因為佢屋企佢嘅家人，佢啲仔女係極力反對得好嚴重啊嘛。當時未知道捲走佢450萬，我已經奉勸佢，勸告佢離開我，勸佢走啊，冇同我喺埋一齊，叫佢返屋企，佢硬係唔返，硬係要黐住我，到頭嚟仲害得我咁慘，咁兇殘，咁冇人性。下次出嚟直播叫阿門揸機，唔使麻煩人，唔使麻煩佢嘅。咁佢揸機嘅手都攰噶嘛，咁佢號碼你係咪找工作過嚟我餐廳工作？我請你，你餐廳地址喺邊啊？好啊，多謝你啊嚇。咁你嘅餐廳地址喺邊啊？喺邊區啊？借錢交租生活咯，暫時。呢個應該又係假嗰個假正義使者啦，用人哋嘅頭像。你叫青青嘅都係咩啦？我拉黑你啦，仲屈我係青青。為什麼你想停雪很害怕嗎？咁我見到嗰個行兇者啊，咁我梗係怕啦，嗰個兇徒嚟噶嘛。我想轉數快給你1萬蚊，支持一下你生活費。哦。你可以喺度課金㗎，多謝你嘅支持。你平時點樣解決生理需要？心中都冇愛嘅人啦，係咪？邊有生理需要㗎？你要日日想念掛住一個人先會有生理需要㗎，係咪啊？係咪咁呢？你哋係點樣嘅？無啦啦會有生理需要㗎，唔係啊嘛？你要有一個人選喺心目中，咁樣先掛住，先至會有㗎嘛。何太黑粉全食便便，小豬豬，你好可愛啊！你講得啱啊，多謝你啊，多謝你撐我嚇，好辛苦啊，好唔舒服。
係啊，佢騙我㗎，佢騙我到手，又想控制我，唔俾我走，唔俾我離婚，即係唔俾我，即係離婚咧，佢就要同你攬炒，佢嘅咁樣諗嘅，咁兇殘，即係唔會放生你去同第二個人咯。鹹蟲係有心呃鮮蝦條，係啊，佢係全心呃我㗎，畫大餅，自己冇嗰啲能力，又講到自己好有錢，有100幾廿億咁樣，課金腰推要了一半啊，唔緊要啦，你有大愛嘅，你係嘛當課金咁平台都需要賺錢嘅，係咪？你會同阿門阿平拜年嗎？哦，睇下大家到時有冇時間出嚟一齊飲下茶咯，傾下偈咯，咁樣聚一聚咯，唔緊要㗎。有時間約埋就一齊坐下，冇就算啦嚇。原來你咁早停水停電，咩意思啊？我冇停水停電喎。河馬你過嚟餐廳返工，到時我俾埋封10000蚊利是你過新年。咁你餐廳喺邊先得㗎？你又唔講，我問你地址喺邊，你又唔講。如果你係講真嘅，我咪即刻返咯。玲玲，我想支持你去睇醫生，想課50萬俾你，你嘅戶口號碼是什麼？哇！呢位粉絲寶寶，我認得你頭像啊，你應該係中粉嚟嘅，你係好人嚟嘅，你係一個好人嚟嘅，多謝晒你啊，真係好感動。你添加我嘅一個 WhatsApp 號碼先啦，我先再話俾你知轉數快嘅號碼啦，好嗎？我嘅 WhatsApp 號碼係91405349，91405349。何太開個轉數快啦，俾粉絲寶寶容易課金。哦，好啊，好啦，咁我講我嘅轉數快號碼啦。90683259，90683259，我有轉數快啊，不過我驚公開咗，因為嗰啲黑粉又搞事，會唔會等陣佢又攻擊我電話係咁打我電話騷擾我呢？不過都可以報警嘅，警察講過話有啲電話如果次數太密騷擾呢，話可以 check 到佢個定位嘅，話可以追究佢嘅，佢係犯法嘅。如果佢係惡意地去騷擾一個人，期貨或者股票唔係喎，千祈冇買呢啲喎。即使你投資，你買黃金一樣係嘅喎，你買實物嚟收藏喎，嚟囤啊！明唔明啊？大量去囤貨啊，買實物，唔係叫你買期貨啊或者股票喎。即日起至2月16日，一個會員要分清楚喎。買實物等升值啊嘛。收藏，乜叫做收藏？要收藏耐啲㗎，起碼都要以年計算啊，係3-5年咁樣去收藏啊。呢個人又喺度，即係吹得就吹。咩阿爸話總共2張卡，其中1張在你那，你覺得會係誰做得可能性大一點？啊！佢個中國銀行係唯一一個銀行卡，我同你講啦。佢之前嗰啲大筆錢嗰啲戶口，乜嘢銀行戶口啊、紙戶口啊嗰啲，就同佢女有2張銀行卡嘅，
中國銀行佢係唯一一張銀行卡啊！我唔怕話你知啦，都講咗呢個畜生，呢個冇人性，佢係故意屈我噶咯，自己做賊喊捉賊，渾水摸魚，影響我聲譽，令我聲譽受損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佢嘅目的真係想咁樣嘛，佢想抹黑我啊嘛，唱衰我，污蔑我啊嘛，自己冇做過，佢點屈得到啊？天知地知，佢知我知嘅啫。你辦好離婚手續未？我唔辦啦，由佢對方辦。我又唔知佢個地址，要寄信噶嘛，辦離婚話有信要寄俾佢收先得嚟得到噶。你冇嗰啲通訊地址呢，冇對方嘅通訊地址呢，律師費會好貴咯，25,000咯，我都諮詢過，所以我都冇錢辦啦。由對方辦仲好，我唔使搞，唔使煩。你哋唱衰我，你哋今時今日有咩得益呢？係咪啊？又有咩好處呢？做人咁缺德嘅，做人你就唔可以有道德啲嘅，做一個正常人得唔得啊？係都要誣衊人、踩人、詆毀、中傷人，你先至安樂嘅。阿伯係想讓你跟他一樣腦下滑嗎？你係兇殘到極啊，極度兇殘㗎佢想攞我命啊，想置我於死地啊！何止腦下滑咁簡單啊？梗係假㗎啦！我去買太陽眼鏡，我當時係埋單㗎，我用我嘅錢埋單㗎。佢個醫療券成日都冇地方使啦，都使唔到。去間鋪問到人哋都唔收佢醫療券，人哋唔收佢醫療券，佢咪作廢咯。冇鋪頭同佢收，冇鋪頭俾佢消費咯。以前就好多鋪頭會收醫療券，後尾唔知做咩整改咗，嗰啲鋪頭好多都唔收噶啦。買啲乜嘢啊，又話又要醫生介紹信先買得到嘅，好麻煩噶。佢嗰啲醫療券使唔到噶，用唔到噶，人自己用簿仔去提走嗰12,000出嚟咯。佢唔識用銀行卡，就冇屈人哋。人哋識用銀行卡，唔係佢要用佢嘅銀行卡去攞個錢啊嘛，明唔明啊？佢想屈我，冇咁易，你咪叫佢報警咯，話係犯法嘅話係犯法嘅喎。兩夫妻你未經過對方話去提款，去攞出嗰啲錢，話係同樣屬於犯法嘅，咁啊最好啦。佢又報警啦，佢畜生污蔑我，詆毀我嘅名聲，話我攞咗嗰12,000，仆街佢。邊個攞嘅心理清楚啦？自己係賊喊捉賊，呢種人真係最賤嘅。我真係冇大眼識人，我真係識錯咗佢啊！我真係千不該萬不該啊！我真係啊！我怪就怪自己冇大眼識人啦，識到佢咁樣嘅人渣。係佢想報東張啦，佢去銀行都拍住台同嗰啲經理講，同嗰啲銀行職員講啊，話要報東張，話東張見啊。